係夏威夷去唔起，而係我哋雙月灣更有。行程入住我身後邊呢間雙月灣5星日出銀沙鹽蒸酒店，嚟到酒店大堂就駕駛啦。穿過大堂呢度一出去就係我哋雙月灣一望無際嘅沙灘。入到嚟房間，我哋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同埋浴室，前少少呢度咧就係我哋嘅 mini 吧台，開條水、汽水、零食全部都係免費提供㗎。入到嚟呢度咧，你就會見到約600尺嘅房間，重點係每間房間都係包入住正海景嘅露台房。入住酒店，我哋仲包埋你任浸7星半月海全湯屋，仲包埋大家暢遊呢個海邊嘅網紅泳池。行程打卡埋情人灣風景區，打卡埋世界紀錄最高嘅礁石懸崖酒吧，360度觀光塔。嚟到惠東第一餐，我哋先食當地嘅宜家海鮮宴。嚟到酒店，我哋精心準備咗歡迎茶宴、精緻嘅水果點心，慢慢嘆。晚餐我哋喺咁靚嘅餐廳裏邊食翻個豪華海鮮自助晚餐，有各種生猛嘅海鮮同埋新鮮嘅刺身，各式各樣嘅熱盤、煎扒、燒臘飲品、啤酒任飲，菜式多到真係眼都花晒，全部都係無限量提供，連冬陰功都有㗎。第二日喺酒店食完個自助早餐之後，出發嚟到磨子石風景區，呢度係各種形態各異嘅巨石構成嘅天然嘅奇石公園。之後再食一餐農家脆皮燒雞宴，我哋就回程啦。成個行程食得好，住得正 ，hea 住玩，慢慢嘆。團費先699，仲唔快啲 PM 我報名？旅遊跟食玩，全程放心玩。